咁呢間屋咧，你就會見到全屋鋪晒護牆板嘅效果啦。呢隻板咧，佢係非常之耐用，防花防刮，就算你撞佢咧，其實佢都唔會花。咁嘅耐用性係非常之好，所以係一啲高損耗，例如出租嘅單位咧，其實係好啱用。呢塊板咧，其實佢本身有一個長度嘅限制嘅，每一塊板咧都係1.2米左右。咁所以喺個接駁口之間咧，我哋就會落咗一條黑色嘅鋁條，轉角嘅位置咧，你會見到我哋都同樣用咗呢個黑色嘅鋁條咧，去作為一個收口。佢係非常之適合使用喺一啲快速嘅翻新環境之下，例如呢一間屋，佢全屋做晒呢隻板咧，其實只需要3至4日就可以施工完成啦。比起傳統嘅產品批敷油油，其實個時間真係快好多。呢個單位嘅業主咧，其實係我哋嘅客人嚟嘅。咁佢另外一個新買嘅單位咧，已經完成晒全屋嘅裝修搬走去住啦。咁我就想將呢個舊單位咧翻新一下，租出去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幫佢做咗呢個項目，有一個好短嘅時間咧，同埋一個好平嘅價錢，將全屋咧做一個簡單嘅翻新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個單位裝修前後嘅分別係有幾咁大。而呢個單位咧，總共咧只剩咗16萬幾啫，已經包晒全屋嘅所有嘢，包括潔具啦、馬桶啦、門啦、電子鎖啦，全部都係新做過。